我肥 Sam 都夠膽講話走南闖北，五大洋七大洲都差唔多去勻㗎啦。但係要講到最驚嘅一個地方咧，就一定係睇牙。當年我喺屯門賽義橋嘅牙科診所，我行到入去，佢基本上冇當過係一個人，擘大我個口，然後吱咁就啜落去，嗰個感覺就好似德州電鋸殺人狂再拍到第2、第3、第4到第10集一樣。嗱，但係正所謂我講唔中肯，我個女當年都試過喺香港睇牙。How about your dentist experience in Hong Kong? They say you need to stop screaming and stop telling me to stop. Other patients are waiting. You're wasting my time like that. So they don't treat you like a person. No. 所以喺呢個情況底下，我決定帶我個女喺加拿大睇一次牙醫，對比下一個經驗。正所謂我講唔中肯，等佢講就最好啦。Nothing's gonna hurt， 即係冇嘢會痛嘅 ，OK？ 同你度下嘢啫嚇。做咗幾年啦？真係喎，講。做咗成25年以上㗎啦。加拿大北美洲注重牙齒多啲咯，呢度啲人係即係箍牙係 standard 嘅。I just don't like dentists in general. You go to the dentist a month ago in Hong Kong. And the needle's like this, just the needle, very painful. And I'm screaming, right? And then she looked at me, she's like, don't cry, you're not baby. I'm like, 因為我呢度出世啦，個病人咧，你用佢個縮式語言咧，佢會舒服啲啦。今日我會同你檢查同埋洗牙，好唔 OK 啊？ way better, nicer. 一般香港人都會覺得，哇！加拿大睇牙醫係貴好多嘅。咁但係因為呢度有保險啊嘛。特別燕梳咧係有好多種，我哋會打電話同佢問下，究竟你係 cover 邊樣打邊樣，盡量同你度到最好最抵嘅辦法。即係我睇我嘅工作咧就係 present 俾 patient，即係每個選擇嘅好處同壞處，俾晒 patient 佢自己揀。講到移民，即係重新嚟過，重新嚟過就要重新學習。諸如你去買餸、煮飯、搭車，冚唪唥都要學。但係其實喺加拿大咧，醫療就好好嘅，但你都要重新學。學咩咧？學下究竟呢度睇醫生嘅成本啦，究竟你份工可唔可以 cover 啦個保險？而且最緊要嘅就係牙醫呢一 part，究竟個成本又係咪好貴咧？究竟可以 cover 到我啲咩咧？而最大問題係，我喺香港睇牙醫嘅經驗實在太多陰影，令到我唔敢啦！呢啲陰影揮之不去啊 Why you say that? Be good, okay? Sit tight, let's begin. 生啊！醫生啊，依家可唔可以走我啊？哦，得，放心啦，我哋同你搞掂㗎啦，好輕手嘅我哋。You shut up！ 喺我屋企附近咧，即係呢個 Benwood 嘅地鐵站附近咧，就有一間有中文服務、廣東話服務嘅牙醫診所。係，我知嚟得呢度生活，梗係要融入英語主流世界啦。但係咧，有時呢個太專業，尤其是啲醫學名詞咧 ，Google Translate 都嚟唔切嘅。所以咧，如果有一個廣東話嘅貼心服務嘅話咧，咁我就會睇得安心。加上英語世界啊嘛 ，bilingual 英文都有嘅，所以咧係啱晒我同我個女嘅。你好，係咪預約咗㗎？係啊，我姓龍㗎。好啊，冇問題。OK 啦 ，check in 咗可以坐先。好，唔該。啊，幾快嘅。喺加拿大睇牙有好多牙醫診所可以選擇。洗牙一般包括檢查、清除牙石、除漬、防蛀4個服務。要留意翻，清除牙石通常就係按服務時間收費，越污糟邋遢咧就洗得越耐。每節就15分鐘，平均需要2至6節時間㗎。另外亦都可以配合保險同埋政府福利計劃使用，一陣詳細同大家講。除咗普通嘅日常洗牙服務之外，以 BDC 為例，仲有兒童牙科、牙齒矯正、植牙、假牙等等嘅專門服務。市面上比較少有種類咁齊全嘅診所，睇翻個別診所有冇相應嘅設施同埋牌照啊。Are you nervous? No. Hey, hello， 你好，係咪 Amanda 咧？係 ，OK。今日我會同你檢查同埋洗牙，好唔 OK 啊 ？OK， 好。而家你幾多歲啊12. 12 OK。同香港唔同，喺呢度睇牙，怕痛可以打局部麻醉針，緊張可以安排聞笑器或者食口服鎮靜劑。年紀細嘅小朋友一般難以配合牙醫，如果一次過有好多牙要整，需時靠長嘅話，好似董醫生咁有專業牌照，揾佢做就仲可以申請到免費全身麻醉服務添。I don't know.
It means that it's just really irritated and angry from bacteria. 有講有笑，好似幾 chill 咁喎。不過香港睇牙啲陰影真係搞到我好驚咧。好啦，我嘅女 Amanda 就已經啱啱經歷完洗牙，梗係要訪問下佢噶啦。點啊？Are you okay? The satisfaction level from 1 to 10. 8. Yeah. 8 out of 10. Yeah. It's pretty high. I just don't like dentists in general. Uh-huh. I just don't. Yeah. And then I don't like. I'm really sensitive to the metal noise. Oh, yeah. I don't like. 呢個係家族遺傳嚟嘅，因為我都好怕嗰啲刀叉鋸碟嗰啲聲咧。You go to the dentist a month ago in Hong Kong. So what's the difference in between? Yeah. 4. Sorry? 4. Hong Kong is 4 out of 10? Wow, pretty low. Why? Because I really don't like needle, first of all. And the needle's like this, just the needle's this long. Put it in your mouth? Syringe, I don't know how much she put in my mouth. Okay. But it felt like she put the whole thing in my mouth, Is okay? it painful? Very painful. And I'm screaming, right? And then she looked at me, she's like, don't cry, you're not baby. I'm like, The dentist? yeah. She's like, hey, 唔好啦，喊啦, you're not a baby. Seriously? And in Hong Kong, whenever I raise my hand and I want to take a break. She's like, if you keep raising your hand and taking a break, then you're just gonna waste the time and have to take longer. I have more patients waiting. And then here, he told me, okay, not I do it by myself, he just told me, if you want to take a break or you feel uncomfortable, just raise your hand and we can take a break. Way better, nicer. 好啦，聽完我女講完之後咧，我覺得成個睇牙醫嘅流程咧，對比香港同加拿大咧，信心滿滿，我都覺得安心晒。啊，咁跟住應該做咩好咧？ Hey, check your teeth. 嗱，牙齒係一定要 check 嘅，不過咧，因為對於整個牙醫嘅流程啊、牙醫嘅行業，我哋有好多嘢都要問董醫生嘅，所以喺呢個時候咧，不如我哋先訪問咗阿董醫生先啦。Hey, check your teeth. 董醫生咧？對唔住啊，董醫生，平時我人好有禮貌嘅，我唔會咁樣對人。不過但係即係認真，我見親牙醫我都好驚嘅。唔緊要，我做咗好多年嘅，一睇就知道你唔係最差嗰類。OK， 但係你做咗幾年啦？真係喎，講。我做咗成25年以上㗎啦。我25年以上，咁啊真係乜牙都見過啊！講真，我移民喺加拿大都7年啦。你見到即係無論我女啲同學啊、啲老師啊、屋企人啊、加拿大人啊、Canadian 啊。嗰棚牙真係由細路仔到老人家咧，都係好似新嘅一樣咁嘅，同我喺香港見到嘅其實幾大差異。但係咪真係整體喺加拿大嗰個對牙齒保健嗰個教育係同香港好大分別咧？即係加拿大北美洲注重牙齒多啲咯，佢哋可能睇嘅鏡多啲，照鏡多啲，照鏡多啲啊！亞洲咧就都有 regular check up， 即係去見牙醫檢查嘅。我知道好多人，但係佢好似亞洲可能1年去一次啊，或者即係真係好痛有事啊腫脹嗰陣先至去見牙醫咯。係啊，不過加拿大其實我哋有啲人咧都會叫佢哋你做得刷得好好，拉牙線拉得好好，你可以1年翻嚟一次都得。On the average 係每6個月一次啦。有啲人我哋要叫佢3個月一次。有啲即係佢已經係刷得唔好啊，或者佢啲牙周病比較嚴重啲咧，咁你要3個月翻嚟做一次咯。即係都好睇本人嗰個牙齒嘅健康程度啦。係啊，甚至乎即係睇戲都有啦。即係你嗰啲北美嗰啲成人禮，好多時候係父母會送，即係幫佢個仔女箍棚牙咁樣，當係一個成人禮。即係呢樣嘢喺香港係唔會發生嘅。In general 有啲咩服務係呢度比較多人會選擇嘅咧？箍牙咯嚇，即係呢度啲人係即係箍牙係 standard 嘅。有時好似甚至有啲香港嚟嘅病人咧，咁爹哋媽咪話我哋呢個女或者仔要唔要箍啊咁樣，咁我會同佢講我話如果喺亞洲去香港咧就未必要，咁但係如果你喺呢度生活咧，你可以睇下你啲細蚊仔嘅同學咧，90% 都箍嘅嚇。係啊，即係所以即係你要自己衡量下你係咪要唔要 keep up with 其他人。所以係我諗同成個環境氣氛有關。即係我睇我嘅工作咧就係有咩選擇。我哋 present 啲俾 patient，即係每個選擇嘅好處同壞處，俾晒 patient 佢自己揀。咁 patient 如果真係想問我哋話如果你係你或者係我嘅仔女，你會點做咁樣？咁我都會俾個意見佢咯嚇。
好多國家都趨向個 North American 嘅 standard 啊，即係 European 嘅 standard 咁樣。好啦，行醫25年計埋讀書，即係你都投放近30年嘅時間喺牙醫行業入邊。其實即係遇過啲咩 case 係你覺得好難忘嘅咧？譬如有啲人好多啲牙爛晒，成口爛晒牙。咁我哋可以有個技術可以令到佢今日嚟同佢剝晒，即日俾翻晒中咗7、8、90隻牙，跟住即刻擺個假牙上去上邊。咁佢出邊即係行出去嘅時候咧，就已經有晒牙食嘢，即刻可以食嘢嚇。一日之內，一日之內幾多個鐘啊？你做咗？都要成10個鐘嘅嚇，即係8個鐘都可以嘅。我先唔諗個病人捱唔捱得痛先，你10個鐘唔使食嘢㗎。鐵打咁樣。以我所知咧，亞洲有啲地方都有咁嘅服務嘅。你諗下，我哋加拿大做嘢嘅節奏又唔會同你急啦，唔多人做到啊，其實。加拿大都有其他牙醫做到嘅，不過中國人牙醫做呢啲就少啲咯。係嗱，呢個係未掹牙之前啦。係啊。咁有啲牙喺度啊，咁佢話要退休，要去 Kelowna 嗰度住。係。咁要一勞永逸嘅牙。係。咁咪揾啲titanium 嘅 implant 做咯。首先係當然好似頭先咁講，計劃晒先。咁跟住種晒呢啲，咁跟住擺條疤喺度。啲牙拎出拎入咧就喺呢個好似個壁骨瘤咁樣滴上去，拍上去嚇。咁佢即係自己清拆去洗乾淨，都係佢自己可以好簡單嘅咯，成。係啊，好簡單嘅。我唔敢講話呢個係牙醫界嘅清泉，但係老實講，坐喺佢隔離，我做啲執正啲啊，大佬對比冇咁大嘛。喺我身邊咧就係 Dr. Mitchell， 即係奇洛李維斯咁啊，大佬你 skinhead 咁樣睇牙醫，我咁樣賞心樂事喎。不過咁係咪細細個就諗住做牙醫嘅咧？細細個其實嗰陣時咧，我冇諗過，因為最初咧，我想做 business 做生意咧，係啦，我想自己開自己嗰個鋪頭啦，係咁樣啦。因緣際會啦，就去咗澳洲讀牙醫，但係喺加拿大你又讀咗幾耐？4年啊，即係8年，8年，總共8年啦，係啦。你個樣點睇唔似30歲啊？即係我唔會，你唔好問我佢幾多歲，我知啊，我唔會講啊。OK， 你自己嚟睇，你自己嚟 BDC 揾佢。OK。作為喺呢度出世咧，廣東話嘅溝通咧，我講嘢因為算快嘅，咁佢接收係完全冇問題，講佢好努力咁講啦。其實你面對嘅 patient 係咪都廣東話、英文都多啊？多啦，係嘛？係有少少普通話，係啦。哦，仲要識普通話添。因為中學嘅時候我讀中文3年啊，所以有一點點啦。一點點都不一點點的啦，基本上在台灣的話就已經很好玩啦。因為我呢度出世啦，但係我知道個病人咧，如果你用佢個熟悉語言咧，佢會舒服啲啦。咦，阿醫生做咩事戴口罩啊？頭先傾偈仲好地地㗎。哦，而家準備同你檢查啊嘛。咦，哇！呢個診所都好大喎，不如阿神仲有冇咩未拍啊 You must check your teeth now。阿爸，唔好揾藉口。做嘢使你教嘅咩？咁樣教嘅咩？我又唔係揾藉口，但係真係要咩？冇事嘅，我哋好 gentle 嘅。今日同你睇下啫，睇唔會傷，唔會痛嘅啫，係咪？睇包你唔痛啦，係咪？第一次我有啲緊張喎。唔緊要嘅，你一定包你唔痛。好啦，行啦，咁我哋行啦，一齊行啦。唉，終於都到我啦，因為就太耐冇洗牙，醫生就先幫我照咗個 X-ray， 專人就幫我檢查每隻牙嘅狀況，建議我需要做咗啲咩服務先，等我確定先開始。咁情況有特別嘅話咧，仲會需要用到 3D 掃描，全方位咁睇清楚口腔嘅情況。雖然一開始真係好緊張啊，但係洗下我都開始慢慢鬆翻落嚟。原來洗牙係可以咁舒服噶，呢種受照顧嘅感覺的確係好好啊。不過一家大細洗完牙，當然就梗係關心個收費啦。其實喺加拿大睇牙，以亞省為例呢，其實係可以配合翻牙科保險使用，隨時可以慳翻一大截噶。雖然好似我哋一般香港人都會覺得，哇，加拿大睇牙醫係貴好多嘅，相比喺香港真係貴啲嘅。
咁但係因為呢度有保險啊嘛，咁其實會唔會有同事可以一條龍咁話俾我聽啊？究竟我點樣可以活用我嘅保險？又或者譬如你哋嘅收費係點樣？我哋都即係非常之完善嘅服務嘅，特別現疏咧係有好多種，有時咧叫 deductible， 即係你一開始用咧，你已經斬你有50蚊唔俾嘅，要你自己俾嘅。有時咧佢就係俾你20%，有時咧就有個叫 frequency limit，即係你洗牙咧只可以每6個月洗一次，咁跟住咧又有yearly maximum。我哋下邊有好多好嘅同事咧，我哋會打電話同佢問下，究竟你係 cover 邊樣打邊樣。即係我哋會盡量同你度到最好，用得最抵嘅辦法。譬如你要做2隻牙套，1年唔夠錢，你做咗前面嗰隻先，後邊嗰隻咧2025年先同你做啦。好多種唔同辦法令到你 maximize 你嘅 insurance coverage 咯。我哋個口號啊係叫 Dentistry for Life， 由 BB 到你非常之老嘅時候都 take care 埋你。有啲 BB 佢爹哋媽咪唔注重刷牙，咁成口都爛牙喎。2歲啊3歲嗰啲，你冇可能撳住佢嚟做噶嘛，佢一定唔會同你合作嘅。咁我哋有個服務可以帶佢去將佢全身麻醉1-2個鐘頭冚唪唥整晒佢。咁譬如嗰個服務我哋有特別嘅牌照啦，可以即係政府個 Alberta Health Care 咧會 cover 嗰個醫院費。如果你冇呢個牌咧，個醫院費咁成1000幾2000蚊，加到2000蚊嘅工咗。預防咧係勝於治療嘅，就係因為佢口腔嗰啲病咧係好慢性病，譬如你蛀牙咁樣啦開頭冇感覺㗎，你蛀到琺瑯質，跟住中間嗰度 dentin，跟住咁先至蛀到有心㗎嘛。咁你蛀到有心嘅時候要杜牙根啦，又要擺個 core 喺度嘅 post 啊，又要整個牙套啊咁樣。咁即係呢套咧咁樣搞成即係2000幾蚊。咁但係你譬如你少隻牙要補嘅時候咧，都係200零蚊補。咁即係差10倍價錢。10倍價錢嚇。如果你揾到個好嘅牙醫，能夠 check up， 即係跟住好好地即係做啲 preventive 嘅 work 咧，係會即係抵好多。今次 BDC 有個優惠送俾 Canman 嘅觀眾㗎，只要用呢一個限時優惠碼 Canman 就會有特別嘅優惠，2人同行每人會有50蚊嘅超市現金券，4人同行每人仲會有100蚊添。詳情留意返資訊欄嘅連結，仲有其他優惠㗎，打電話或者網上預約啦。正所謂有陰影就要克服佢，我終於喺加拿大能夠克服我嘅心理陰影，我嘅童年陰影，然後話俾我聽，睇牙嘅時候，我係一個人嚟嘅，我唔係俾你咁樣粗暴對待，仲可以好溫柔、好舒服，令到我保持我嘅牙齒健康。所以咧，即使喺呢邊睇牙貴啲，其實你有啱嘅保險 cover， 有適合嘅醫護人員去俾你諮詢嘅話咧，其實睇牙都可以好舒服嘅。咁啊，所以今集嘅時間咧就差唔多啦，介紹到呢度，有興趣嘅大家自己過嚟呢一度睇睇牙啦，拜拜。And you must check your teeth every year. Yeah.